各位朋友、弟兄姊妹平安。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聖經嘅教導，知足常樂。點樣可以得到知足呢個美德呢？我哋要培養對永恆價值嘅熱切同埋渴望，同埋摒棄對呢個世俗價值嘅追求同埋野心。如果我哋飢渴慕義義係我哋嘅屬靈嘅需要，神係應許我哋係必得飽足嘅。但係如果我哋渴望呢個世俗嘅東西呢啲東西今天就在，明天就可能不在，我哋係永遠都唔會滿足嘅。對於基督徒嚟講呢個世界嘅財富同埋產業係佢進入呢個天堂旅程嘅屬靈負擔嚟嘅，因為佢係會令我哋遠離神嘅。使徒保羅警告好多人因為貪戀錢財而自我毀滅嘅。有一個作者咁樣勸喻我哋，我哋成為滿足唔係透過增加我哋嘅財產同埋享樂，係從降低我哋嘅慾望，將佢係削減，直至到佢同我哋嘅天父供應嘅東西係相等嘅，削減我哋嘅慾望，直至佢係同我哋天父嘅供應係相等嘅，咁我哋就知足啦。馬太福音5章6節講：飢渴慕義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飽足。好，今日分享到此為止，下次再見，拜拜。